家就係12:07，咁我哋咧就食1個鐘啦，就應該1點33分左右咧就要離座啦。我已經計過時間啦，3合1咧要平均咁食咧，就要用20分鐘分配法，即係20分鐘食韓燒，20分鐘食火鍋，同埋20分鐘食呢個韓國粥嘅。一定要嗌呢個路邊芝士，都要有。我要蘋果啦，蘋果。我哋啲宵夜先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五花腩嚟㗎，好硬㗎喎五花腩。個五花腩咧好硬嘅，未解凍㗎。呢個係咩肉啊？呢個係咩肉啊？其實咧，我啲肉咧我都唔識分嘅。不過咧有一樣嘢我都幾叻嘅，就係咧我燒韓燒咧係幾好嘅。好多人都讚我燒即係韓燒呢啲肉咧係幾好食嘅。其實咧我哋頭先入到嚟咧好趕咯，佢就叫我哋坐低啦，跟住就叫我哋自己 order 啦，佢乜都冇講就咁完咗㗎咯。呢個咧就係嗰個芝士啦，我哋就加喺個爐邊，我而家加落去啦。應該點樣加好咧？勁亂咁嘅樣咯，因為我想俾你哋睇到嗰個芝士，但係咧其實我係唔就手㗎，我一定試勁亂咯，我一整剪五花腩，哎呀，好硬啊！定係佢把鉸剪麻麻地咧，有啲窿咗啦，因為掛住影嘢。靚啊，燒得個蛋咧已經熟晒啦，個芝士都熟得七七八八啦，我哋就可以開始食咯。啱啱咧仲點咗嗰個泡菜餅啊！好，冚氣啦！我要食韓燒最高嘅境界咧，就係將啲肉連埋啲芝士撈埋一齊食，咁先係最好食嘅。我示範俾大家睇，瘦肉加呢個芝士卷，哎呀，核突啊！我整到，但係係好食嘅。我點答？不講。近好冇啊？有少少醬先。花腩。好講啊！食啊呢個都。我哋嗌定火鍋嘢係嘛？我哋嗌定火鍋嘅。後邊仲有。你仲可以加錢咧，揀其他嘢。不過我哋咧咁慳就唔會加，一定唔好加。總之1點20分啊！我哋咧仲係燒極佢3號，但係咧就已經有好多配料嚟搞㗎啦。好啊好啊，大家。可以煮多陣收水就可以食。好啊，唔該。好正啊，嗰度。好香啊！好嚟，食咗。食晒嘢啦，仲未食晒㗎啲粥喺度，但係我哋真係唔嘥嘢啦。場有好多台人咧都淨係食韓燒，不過咧要講到今次飲食嘅精髓就係3合1啊嘛，得我哋先做到咯。大家好，我係即刻，好高興同大家見面。今次 Stella 食嘢食咗194蚊，咁用建行亞洲 Tiramisu 信用卡，咁可以賺到3倍積分。
即係582分。咁如果以25,000分換100蚊現金回贈計，咁大約就可以賺到2個3。